咁嘅。點解？點解要咁做啊？因為嗰條線係切換線啊嘛，即係單線行駛兩邊路。啊？即係嗰度有嘛，有人嚟緊嘛。行得。真係搞嘢啦！即係要留意住。有除係。呢度有個人，有個人。哦，呢個係俾呢邊係有除痕。係啦，呢有除人喎。除人可能真係小心啲。哦，識唔識啱嗰啲咧？除人啦，好啦，又要減啦。使唔使咁快啊？係啦，我睇到先。睇到。我向前啲啦，就跌落去啦。個碌掂到㗎嘛？點咗？再影啊！向前少少啦。得得啦得啦。我影相要近嘅時候，你可唔可以行前啲㗎？得㗎。可以㗎。白線嗰度啊嘛。使唔使啊？我諗都得。用除痕。呢度就係啦。應該就係啦。係咪？即係單的啊？神威校有個觀光喎，觀光所路。唔使我哋都我哋去呢度係美國港啊？唔係。如是再去，我哋如是。我哋算。仲有成個幾鐘啊！哇！咁耐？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咁食嘢先啊！係咪㗎？知啊！使唔使？嗰度都有食㗎嘛？嗰度魚市啊！而家又有食啦。好，魚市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好啦好啦，快啲啦！呢度係美國村，個村。呢個叫做鴨子街。咩啊？咩字㗎？鴨子街。鴨子街，美國。